今日咧喺個 group 度，有人突然間問玩爆旋陀螺，咁我心諗真係好離譜喎，玩爆旋陀螺冇計啦，搞到我都有啲想玩，即刻衝咗去 Target。哎呀，好煩啊！要求人哋同我玩陀螺啊，得未啊？爽手啦！呢個望落去，我反而覺得呢個似翻版多啲喎。我用懸浮飛龍打你，你嗰隻叫衝擊龍王，記住。加油啊！懸浮飛龍！你唔好咁大聲啦，下邊嘈。 3, 2, 1, go！ 哇！你鏟咗自己隻手添我，掉佢啊！哇！飛落街添喎！ 3, 2, 1, go！ 喂！我覺得係因為你嗌出嚟咯。成啦！衝擊龍王！3, 2, 1, go！ 哇！唉，last 一鋪換一換先啦。咁叻！我想證明一下唔關呢個陀螺事，係人嘅實力嘅問題啊！3, 2, 1, go！ 喂！係咪啊？如果我咁樣，唔關事嘅，佢可以 keep 住轉嘅。如果咁樣都贏咗，咁點計啊？咁你叻咯。哇！好似係影啲係啊，叻啊！好激烈啊！呢個戰況。我哋可以玩 LOL 未啊？睇下行啦，打 LL。哇！你見唔見到上去啊？佢就係會，即係而家呢個就會咁樣上去咯。即係佢而家就有啲似啦，可以咁樣上。知道。係啊，佢呢啲可以咁樣上，可以咁樣上咗嚟。哇！乜嚟啦？點驗啊？隻烈火鳳凰玩下。係咪係？去啊！我想睇下分別係咩啊？Target 定 warm up？好似係 Target 啊！要賭錢落海啦，嚟啦！你認真想問問佢隻咩料？點講 ？Is this good？你話呢隻有冇料到？ Is this good？試下呢個 ChatGPT 推薦嘅爆旋陀螺。咆哮鳳凰！哇！打爆我！剛剛買咯。打爆我！咪嚟多次，冇可能咁樣打爆我嘅，取到。好高。係咪都會撞？唔係，但係你呢個上去勁異上勁多喎。咆哮，你講。唔係，我係叫咩？我玩我叫咩名先？你攞你個電話俾我 send 張相俾你，我電話拎緊。衝擊龍王懸浮飛龍，呢個懸浮飛龍嚟啊！懸浮飛龍，3, 2, 1, go shoot！ 我攞個攻擊同你。唔得，打贏呢個先。打贏咗先。懸浮飛龍，3, 2, 1, go shoot！ 你攔咗我。退得啦呢個，攞嚟退啦。唔得，冇可能嘅。3, 2, 1, go shoot！ 哇！佢又爛咗。冇理由嘅，咁勁嘅你呢個。我可能就係抵喎，其實你呢個買得抵喎。如果呢兩個係真係咁勁嘅話，我唔信。跑咩鳳凰啊？咆哮！泡菜鳳凰。佢係咁上㗎，你呢個上得幾？哇！你唔過打？交換試試，睇下係咪人嘅問題。定係用另外嗰隻手嚟掹？你中意啊？3, 2, 1, go shoot！ 3, 2, 1, go shoot！ 邊個甩咗？你甩咗咯。又係呢個咆哮鳳凰。咆哮。哇！其實係有啲勁，好襟撞喎。我覺得其實你呢個係以前嗰個咩天馬流星擊嚟喎。不如你咁玩啦，我哋玩10分，跟住每一回合我哋自己拆實所有，跟住自己組裝。
OK。 10分嗱喺入邊 style 咧係 OK，1分， OK 呢度係3分，飛嚟呢度係2分。如果2、1、2、3。係跟住如果個嘢散咗2分，問下 ChatGPT 點樣改裝，就係好勁。得啦你揀。仲有啲咩？呢一隻係邊度嚟啊？呢個係猿猴飛龍嚟嘅，係啊。咁我而家叫做衝擊鳳凰噶咯喎。咁我拎咗呢個。我呢隻叫，哦呢隻叫咆哮飛龍啊！衝擊鳳凰。咆哮飛龍，呢個好出。誒有啲咩喎？喂勢均力敵喎。哇！彈飛啊彈飛啊！誒1分。都算。Yes！哇！出咗嚟！哇！What the hell？我錄到啊呢錄咗啊！個。跳緊高處。Yes！搞俾路。3、2、1，高處。耶！哇！